各位好啊，我係子啊。咁今日咧嚟試 MegaMath 啦，咁樣。咁咧其實呢段片咧係我事後先配音啊。咁我其實咧拍咗個 video 翻嚟咧，咁我先見到嘅個 video 冇聲，好悲哀。咁唯有事後配音啦。咁正如你所睇到啦，呢個就係 MegaMath 啦，咁樣。咁咧頭先杯汽水我已經擺埋咗一邊啦。另外咧啱啱睇咗嘅就係吹樹王啊，咁樣。咁咧都擺埋一邊先。咁 MegaMath 咧就係我最期待嘅呢個盒啊，好正啊！就好鬼中意呢個咧裝住包嘅呢個盒啊，即係真係有4層喺度啦，你見到嘅。咁呢邊咧就話呢個係 MegaMath 嚟嘅，咁樣係右邊啦，咁樣。咁後面係咁樣嘅。咁其中3邊都一樣噶啦，咁都唔錯啦，咁樣。咁咧，我哋就不如直接開嚟睇睇啦，咁樣。咁就前面呢度開嘅。咁咧，哇，非常之豐富啊！咁你打開咗之後啦，咁你見到面頭嗰層啦，咁樣 ，OK。咁咧就睇下第一份先。咁第一份肉啦 ，OK。第2塊肉啦，跟住咧就見到我最中意食嘅酸瓜 ，OK。我最中意食嘅。跟住有醬啦同生菜啦，跟住就再揭，咁就見到有2個漢堡喺度嘅，即係漢堡扒啦。咁呢個第4塊啦，咁得最嬲尾嗰層係有芝士嘅。咁其實係原本嗰個都係咁樣嘅，咁但係其實我都唔係好記得啦咁樣。咁咧，我哋再用翻即係我哋上次啦，即係正式食漢堡嘅手法啦。因為始終 MegaMath 真係非常之大，咁我哋咧就睇多次個厚度先，好厚啊！我都 show 唔到全部出嚟。咁咧就係食指啦同尾指啦去夾住個底啦，咁其他手指咧就擺喺面啦。咁再睇多次個厚度啦，非常之厚咁樣㗎。OK。咁樣試食啦，我估而家係咬咗一啖，我唔係好記得個味道添。我好記得其實係咁多隻麥當勞包裏面，呢個係最 juicy， 因為唔係最 juicy， 係最有肉味嘅嗰一個包咯。即係你會食到有肉味，即係麥當勞，哇！即係呢件事情係好難想像嘅。咁但係 MegaMath 係做到，但係你幻想下佢用咗4塊扒先做到呢個效果。OK， 咁放埋一邊啦。咁我哋睇下脆薯王啦，咁樣。咁脆薯王我諗其實麥當勞一直都有推噶啦。OK， 呢個咧其實有啲似某隻牌子啊，你覺唔覺 ？OK， 咁都熱啊，非常之熱啊！佢炸咗出嚟之後，咁你見到都我唔知點樣講，我搖下個動作。咁食咗咧，其實味道都唔錯嘅，外邊都係脆口啦，入面都係腍嘅薯香啦，咁樣，咁都係非常之好食嘅。咁呢個餐咧，其實就31蚊啦。咁睇下大家仲想唔想試啦？其實我覺得有少少 heavy 嘅，因為始終你4塊扒啊嘛，大佬。咁呢個 video 就去到呢度啦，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